你好啊，李家國梁生今日同大家嚟到火炭睇一個新進嘅鐵路沿線屋苑星海堤岸，一個兩房緊住嘅單位，實用面積528尺，請入嚟睇下。呢個單位係緊廚設計，原裝交樓標準，配備明廠家電。呢個單位客飯廳係長方形設計，非常之實用。露台係向東南，望到學校操場嘅景緻，非常之開揚。我哋睇一睇洗手間。洗手間咧係一個原裝交樓標準嘅有窗嘅洗手間，配備浴室寶同埋智能鏡櫃。客房方方正正，採用玻璃幕牆設計，採光度非常之充足。主人房係非常之實用，雙人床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配備工作平台同埋一個轉角嘅玻璃幕牆大窗，非常之光猛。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歡迎聯絡我或者李家國其他顧問一齊上嚟睇下。